嗨，你好。哇，好正啊！啊，是嗎？廣東話聲啊，你好。Bobby 哥今日大超行紅地氈咁有型喎。唔係一陣室外啊嘛，行紅地氈，咁我咪金色橙襯。係啊！哇，真係哇，好金啊真係。都唔知望邊度好啦唔係，Bobby 哥。點解戴咧？因為即係逢親呢啲咁嘅大日子咧，啲女仔都搏晒命㗎啦。咁咧有時男仔好衰嘅，即係有時唔係話即係裝啊，即係唔係特登，即係有時啲眼神咧就會喺即係會眼又大。會停一停，係啊，有角喎，即係會停一停，但係唔係話即係有心話及嘢嘅，即係但係靚啊嘛，咁啊停一停，但係停一停嗰下，如果俾啲女仔睇到咧，哇！你個鹹濕佬及嘢，咁就唔係嘅，即係如果以前咧，譬如宣萱啊嗰啲咧熟咧台慶咧，嗱宣萱大家咁熟，俾我睇5秒鐘，我就唔哨你。宣萱好啊，見係你咋，咁有誠意。啊，好靚 ，OK，嗱，我唔哨啦嚇。偉哥有冇俾到5秒鐘啊？我冇啊，佢冇問我攞。乜其實我係哨咗嘅咩？見唔到啫，我哋見唔到啫。戴咗眼鏡就睄咗，冇人知啦。唔哨即係證明啊失敗啦，有人哨先成功啊嘛。多謝你睄。偉哥今日都真係好 sexy 喎，最大尺度。可以啦，可以啦，隆重其事啊嘛，我哋。今日珠寶都好靚啊，咁話價值幾多？唔係好貴朋友嘅 sponsor 嚟嘅，咁就襯衫啦，最緊要襯得夠靚啦。